One Day One Questions Day 39。咁我哋會講下咧 Keynote 嘅第7條嘅2023年嗰份。咁呢度咧佢有一個嘅 functions 咧，就係 2x square 減 8x 減 k over 2x 加1啦。入邊個 k 咧係一個 real constant。咁就 given that f(x) 咧 attains its maximum value。graphically 就係咁啦。when x 等於-1，咁喺呢一點個 slope of the tangents 咧就係等於0嘅，咁所以我哋咧就先 d 佢一次。咁個 d 都係用翻 quotient rule v square 加 vdu sorry 係個分子係 vdu 減 udv。咁都係乘開佢啊 simplify 咁樣啦。咁啊中間嗰啲 step 我就唔寫啦，咁就寫最後個結論。咁頭先講過啦，喺-1嗰陣時候呢個 slope 係0，所以代 x 係-1嘅時候呢個 first derivative 呢就係0。咁計到呢就係 k 等於1嘅，呢個就係 A part 啦。咁跟住 B part 呢，叫你呢 express 呢個 f(x) in the form of a 加 bx 加 c over 2x square 加1。咁做呢類嘅題目呢，就首先就 set 翻個 f(x) 原本嗰個 form，就 identical to 你想砌嗰個 format。咁跟住呢，就將你想砌嗰個 format 呢通一通分母。咁跟住就 compare coefficients。咁就會有3條式。咁跟住就會計到 A 係1 B 係-8，然後 C 就係-2。咁所以呢，佢話 express f(x) in 嗰個 form， 咁我哋就可以正式 express f(x) 做嗰個 form 啦，代翻啲 A、B、C 入去。然後就到 B2，咁 B2呢，就係叫你 using the result of 頭先嗰度啦 B1，咁就叫你去翻啲 exact value of 嗰嚿嘢嘅。咁我先抄低嗰嚿嘢先。咁跟住就順理成章代入去。
simplify， 你就會見到啲咁嘅嘢。咁就拆翻開。諗下點查先，即係俾佢撳。跟住咧in 呢一個 dx， 跟住由1去到0咧，咁會計到1嘅。咁到後邊呢個啦，呢個咧就會計到咁樣嘅。呢度解釋一下啦，就係咧個 d2x square 加1咧 over dx 咧，咁你照 d 佢就會 d 咗個4x 出嚟啦。咁亦都即係話咧，佢就係係咯，就係 4x 啦。其實就係咁啫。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將上邊嗰個8拆開咗做2乘 4x， 咁呢個 4x 咧，佢就可以變咗做呢個樣啦。咁然之後個2咧就掹出去，就變咗做呢個樣。咁所以佢入邊呢一度咧就會變咗做 d2x square 2x 加1啦，因為 4x dx 咧就會都係呢個嘅。咁跟住就呢個 format 咧，其實即係 in 緊 du over u， 咁所以就係 natural log 嗰個陣式。咁啊，代翻入去，咁就會計到呢個數啦 ，exact value 嘅。好，呢個就係嗰個 integral 啦。咁啊，呢個就係 one day one questions 嘅 day 39。